8.2嘅尺寸，你想要話嚟沖900元啊，一個帶埋水晶嘅一個咯。想要嘅自己拍，中意自己沖。呢啲嘅23435，價錢係900蚊嘅。嗱，想入呢種款式嘅自己拍，中意自己沖。咁呢個就過啦，仲想要咩款式嘅自己冇打，真係公平啊！歡迎點菜，支持點菜，有咩想要嘅自己冇點菜啊！上條呢個都好睇，好有特色嘅佢呢個有冇中意嘅姐姐？很特色嘅這一件。嗱，中意自己嚟睇咯。嗱，海紋石加埋一個星星嘅銀色啦。嗱，呢個做翻啲銅珠型嘅，有冇中意呢種啊？銅珠線的，你中意嘅話嚟拍，呢個尺寸係幾多？5.7嘅尺寸啦，有冇啱呢種啊？嗱，佢呢個油質感都好靚喎，又係一個海南英歌嘅一個綠旗啦，見唔見啊？成個油質感紋理都好靚，一個品質唔差嘅啫，同埋香味好香啊，好舒服，我聞到成個人係嘛？如果你係咪好煩躁啊，係嘛？失眠多夢啊，你哋可以揀一個，可以揀一個。嗱，想要沉香嘅自己嚟拍啊！想要嘅自己嚟拍啊！好靚啊，呢個款式。有中意自己嚟沖咯。有中意自己嚟拍一個，佢嗰個特色啊，見唔見啊？5.7嘅尺寸啊，咁佢帶得帶埋啲小銅珠。你中意呢種款式嘅自己嚟拍嗱，同埋帶沉香係好好噶，帶沉香好好噶啦，見唔見啊？佢呢個係好靚啊，係嘛？你睇下佢呢個又高，好飽滿。夾埋有啲金色嘅金絲狀啦，啲紋理啦，成個油線啦，係咪好清晰、好貫徹啊？你見唔見啊？油線感好貫徹嘅，好清晰嘅佢呢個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呢個旗艦啦，佢係油質感完全係糖化、膠化晒嘅，高油嘅一個啦，係嘛？可以沉水級嘅一個旗艦咯。嗱，呢個睇有冇中意嘅姐姐啊？佢呢個好睇啊，我中意佢呢個自帶一個清透嘅涼韻味啦，一個薄荷味啊，淡淡嘅一個優雅花香味，搭埋一個草木嘅清香味，唔刺鼻啊！佢呢個款式後生啊，前調係一個清涼嘅草木味啦，再加一個幽蘭嘅氣，係咪氣息味啦？中調係做翻一個甜蜜嘅乳脂嘅奶香味。然之後尾調咧，佢係一個淡淡嘅藥香味啦，係咪陳呢個香口味比較濃咯，係嘛？留香味可以長達到5小時嘅啫。哇，好香，好香啊！甜而不膩啊，係嘛？天然嘅嘢嚇，天然嘅一個咁樣嘅沉香啦。佢唔係話係咪？佢呢啲唔會話係嘛？人工製造冇啊，全部都係天然噶，天然嘅就種植，天然嘅種植，同埋咧沉香又可以係嘛行氣安神啦，呢個緩解我哋胸悶啦，你哋係嘛失眠嘅、焦慮嘅，可以去排個，同埋有好大壓力啊，係嘛有煩躁感嘅，可以帶翻呢個咯，可以帶翻呢個咯。同埋我哋冥想啊、盤珠嘅時候啊、念佛珠，可以去帶翻呢啲咁樣嘅沉香去，係嘛？去盤啦，
虛盤啦。古代咧嚟講咧，係咪大王都會用呢個咁樣嚟做一個咁樣嘅天香係嘛？天香即係點香嘅一個啦。我哋佛教入邊咧，多數點香都係一個沉香、沉香。所以我哋話去到佛堂咧，點解會咁舒服、咁安寧咧？因為有一個咁樣嘅沉香嘅加持啦。嗱，呢個價錢係470元嘅，你哋去拍呢個款式，470元，做翻銅珠形，再搭埋一啲咁樣嘅海紋石，比